我係頭先整咗360啊，我 cut 咗啊，即係咁樣，然後咧就咁然之後真係好刺激嘛！大家快啲買一個 BMW 返屋企，直接令到好多女生中意，或者男生中意漂移下。你睇下，睇2次360，應該變成500，應該係咪560啊？520啊，20，速度唔快㗎，仲漂移好勁。睇佢漂移幾勁，然後即係咁樣，然後咧就整個拜拜。好難控制啊！唔怪之得咁多人都唔揀呢架車。哇！你睇幾勁，你睇仲話唔勁，都唔知幾勁啊！你睇冒煙啊！個車都，所以我開咗個 Super， 連佢車都爆胎喎！你啲作者好似調轉咗。呢個日本嚟嘅，但係佢整香港嗰啲但係整中國喺呢度漂移。A86，哇！我點樣去嗰度嘅？哇！呢條路邊個人咁行啊？你睇，彎彎曲曲嘅，轉都轉唔喐啊！搞到漂移打滑鏟，幫人都收低啦。真係好似真嘅，因為佢冇個 BMW logo 同佢樣，但係都好似真嘅。我最中意嗰啲冇撞車嘅。買個通頓薯餅俾你食，薯餅？阿羅即刻咧叫你食咗咧，對住嗰度。好啊。掂啦，而家冇玩。我唔玩。